Hello，大家好，真房原真價錢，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我係龍興置業8號。我哋身後邊咧就係我哋大亞灣一個標準比較高嘅樓盤大中華。前面啲嗰條路就係龍山一路啦，我哋呢度去屏山咧係3公里一個距離，去到我哋沙田站咧係3.5公里。正對面就係我哋德州城，成個片區裏邊入住率最高嘅一個小區。斜對面咧係一個樂興購物廣場。講咗對面嘅商業咧，再講翻我哋小區本身。我哋小區本身咧，門口就帶咗一個2萬平嘅一個時尚風情商業街。左手邊係酒店便利店，右手邊係一個湖南菜建設銀行同埋我哋一個麥當勞嘅。我哋往裏邊去再睇一睇，呢個廣場咧就係我哋南北兩區中間嘅一個中庭廣場啦。左手邊咧係有我哋一個養生館前邊係有一個少兒成長中心，係因為有人流同埋細路仔有需求，先會開個呢個細路仔個培訓中心嘅。因為呢啲咧係跟住人流走嘅，所以咧可以睇得出我哋小區呢2年嘅入住率咧係高咗好多。右手邊咧係我第一個白馬茶葉。再往前面睇一啲內鋪咧，目前係空置一個狀態嘅。多數開啲商鋪咧都係臨街嗰一啲商鋪所以咧目前開發商仲係一個招商緊一個狀態。大家睇得到左手邊而家係有好多細路仔或者老人家出嚟呢度吹風玩嘅。因為今晚颱風會登陸到呢一邊所以咧已經停咗貨噶啦。啲警戒線大家都睇得到，個物業咧係已經做好咗噶啦。容易有啲樹或者有嘢跌落嚟嘅地方個物業咧都會提前提示我哋嘅。呢左手邊咧就我哋南區嘅一個花園啦。兩邊咧係我哋雙子塔嘅一個複式產品47層高大家可以睇得到，而家嘅入住率咧係都會有超過咗50%噶啦。交樓到而家咧2年唔到一個時間，入住率超過50%，所以咧睇得到呢個小區嘅入住率增長咧係非常之快嘅。再睇翻我哋小區係抬高式嘅一個園林設計，所以咧颱風天又好落大雨都好，我哋唔使擔心小區會浸水。我哋而家上去小區裏邊睇一睇我哋小區裏邊一個情況。喺我身後邊就係啱先入嚟嘅一個小區正大門啦，係一個抬高式嘅一個園林。入嚟右手邊係我哋一個800平方米嘅一個無邊際泳池成個小區咧係圍合式嘅一個建築嘅。大家睇得到嘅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闊綽嘅。我哋成個小區佔地係12萬平方米，總建築面積咧係有50萬平方米，係有19座組成嘅，分南北兩區。今日我哋睇嘅咧就係南區裏邊一個戶型展示啦。再睇翻我哋小區園林，小區園林咧係有超10萬平方米嘅園林嘅總綠化面積咧係有達到38%，成個小區嘅容積率咧係整有2.8嘅啫。所以咧我哋落樓可以話係生活喺公園一啲都唔為過。成個小區大家睇得到前面咧係有我哋兒童玩樂設施啦。中間咧係有涼亭嘅佈局嘅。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風格咧係比較偏新中式嘅一個園林嘅。而且再睇翻我哋小區嘅一個入住率，從2019年開始在售咧係19,500一平方而家新樓在售咧係9,500左右到。但係我哋今日睇呢套二手咧，單價9,000幾就9,500到就可以買到大裝修嘅一套2房嘅單位，就係我哋3棟裏邊一個戶型。再睇翻我哋成個樓體一個顏色係比較內舊嘅呢個顏色，因為呢個之前呢個樓盤咧係新加坡嘅一個設計師設計嘅，而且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屬於一線臨心嘅位置。我哋陽光草坪係每一棟之間一個標配，樓與樓之間咧係有個標準嘅陽光草坪嘅。我哋如果生活喺呢種環境之下咧係非常之舒服嘅。落樓就係園林，出去就係商業，可以話係生活在繁華裏落樓即是公園。再睇翻我哋小區一個大堂，我哋睇嘅係3棟裏邊呢個單位，
小區成個入戶大堂咧係做咗挑高一個處理嘅6米標準嘅挑高大堂，右手邊咧係我哋信報箱一個位置，兩邊係電梯。呢個樓盤好就好在咧，我哋係做咗板樓嘅一個設計嘅。板樓對比起而家市面上啲房有咩優點咧？就係我哋通風採光，會比嗰啲戶型仲好。嗰啲戶型咧好多大戶型嘅陽台會被遮擋嘅，我哋呢個樓盤咧就避免咗呢個問題㗎啦。所以咧，我哋兩部電梯間隔嘅距離咧係比較遠嘅，而且我哋電梯咧包邊咧係到頂咧都係大理石嘅一個包邊嘅，頂上咧係做咗裝飾一個設計。我哋呢個係標準嘅5星級一個入戶大堂。再睇翻我哋電梯，總層高係32層，今日睇嘅單位咧係25層。大家睇得到入戶大堂係喺2樓，1樓、2樓咧係我哋停車場一個位置，所以咧我哋成個小區係抬高式嘅。翻風落雨嗰啲怕水浸呢啲問題咧喺我哋小區就唔存在㗎啦。而且我哋用嘅電梯咧係日立嘅一個電梯，我哋而家坐喺電梯裏邊咧上升嘅速度咧係非常之快嘅。我哋電梯裏邊咧都係有做通風嘅一個處理，就唔會好焗，因為入到電梯嚟。電梯出咗嚟到我哋呢個公共區域，右手邊咧係一個廉廊嘅位置，呢個就係我哋板樓設計一個好處啦。中間咧呢個係廉廊，係睇唔到其他戶嘅一個房間裏邊嘅，所以成個屋嘅通風採光係會比較好。呢套咧係81.54個平方。業主咧係70萬可以出嘅，而家單價咧係8500嘅一個屋苑。首先睇睇我哋大門係精光嘅大門，呢個大門咧業主話咧係有300斤重嘅，指紋密碼鎖匙3合一體嘅一個大門。穿過我哋呢個精光大門咧，左手邊係我哋收納櫃一個空間，佢呢個設計得非常之合理，個側邊咧佢都做到收納嘅一個空間。再翻嚟咧。係我哋酒櫃上面收納櫃，下邊咧都係收納嘅一個空間。呢中間咧，我哋可以一啲裝飾擺設。左手邊咧係我哋鞋櫃一個位置。呢個鞋櫃咧比較精緻一啲。如果我哋嫌細咧，可以自己訂做到呢個可視對講機下邊都可以嘅。再入嚟我哋廚房，廚房咧係 L 型嘅一個廚房，成個廚房嘅空間咧係有翻5.6個平方嘅。抽油煙機、爐頭同埋我哋洗手台呢啲全部都係業主自己裝修後一個標配。再睇睇上面一個收納空間，呢個業主咧就比較了解廣東啦，佢用嘅咧係鋁板，比較防嘈、防濕、防火呢個鋁材。然之後咧呢成個窗咧就係我哋通風採光窗啦。唯一嘅缺點咧就係我哋呢個窗咧可能稍微暗呢啲。又係睇前面連廊呢個位置嘅，咁大嘅一個廚房咧，我哋2-3個人喺裏邊咧都唔會逼嘅，而且個轉角位咧個業主都係買翻啲細嘅擺設架擺喺度嘅，將個空間咧利用得係極致嘅。穿過我哋廚房出嚟係我哋餐廳嘅位置，我哋餐廳咧可以擺6人台或者8人台都冇問題，因為成個餐廳嘅開間係有翻3.2米嘅開間嘅。而且門口望到底咧，係做咗一個玄關位啦。呢個做咗一個擺設櫃做玄關擋住，唔會一眼望到底。中間咧係我哋雪櫃一個位置，用嘅係海爾嘅一個冰箱，雙門大冰箱。個業主咧可能比較中意飲凍嘢或者熱嘢，自己買翻個細冰箱。再過嚟咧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客廳咧個開間咧就唔係好闊啦。客廳係淨係得翻3.4米嘅開間嘅啫，但係我哋係2房嘅一個戶型。再睇翻我哋陽台，係我哋呢個戶型嘅特點，朝南向嘅陽台，2.5米開間嘅一個大陽台。個洗手台同埋我哋洗衣機擺完之後咧，中間仲有咁闊嘅一個空間，可以擺設啲其他嘢或者種啲花花草草。我哋睇得到前面咧係全無遮擋一個視野，前面係產業園一個設計，最高就係咁高噶啦，6層標準一個層高。右手邊咧係我哋
園林嘅一個景觀啊，對面咧就係我哋德州城啦，成個西區新寮裏邊入住率最高嘅一個小區。呢個陽台咧，我哋就有翻11個平方咁大噶啦。再睇翻我哋休息區，先睇睇我哋公共衛生間啊，我哋公共衛生間咧做得都係非常之大氣嘅，成個公共衛生間有翻4.5個平方，洗手台、標準嘅馬桶啊，淋浴區都係隔斷好嘅，而且個淋浴區咧係非常之大啦。啊，個邊上呢個飄台，我哋可以將啲洗護用品啊，佢裏邊仲有一個嵌入式嘅空間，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啊，都係 OK 嘅。睇睇我哋房間。首先第一個房間，我哋係做咗掟製榻榻米嘅一個處理。掟製榻榻米咧都有翻1.5米嘅一個位置嘅。上邊係我哋一個衣櫃同埋收納櫃嘅位置。下邊咧都係我哋可以收納嘅一啲空間嘅。包括個飄台，個業主設計嗰陣咧都將佢考慮利用好啦。個空調咧都係我哋格力嘅一個空調嘅。呢度咧係梳妝台或者做書台啦。個燈飾咧，全部都係按照個細路仔嘅風格做好嘅。成個空間咧係有翻8.4個平方，利用得係非常之合理嘅。最後咧，我哋睇睇我哋主人房，成個主人房包埋飄台係有超過13平方米嘅。入門嘅右手邊咧係做到頂嘅一個衣櫃，呢個衣櫃嘅闊度咧係有翻2米闊嘅，從我哋2米嘅一個大床。埋邊咧可以做一個床頭櫃啦，呢度咧仲有一個咁開闊嘅一個空間嗰度嘅。我哋飄台係60cm 進深嘅飄台，擺張坐墊咧，早上坐喺度曬曬太陽啊，睇下小區下邊啊，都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我哋成面落地窗朝南向嘅，所以我哋主人房嘅光線咧肯定係冇問題嘅，係非常之好。而家我哋總結下呢套房。位置咧係我哋小區最大嘅優勢一線臨心嘅位置，落樓咧商業方便對面或者斜對面，周邊1公里內咧都係我哋非常方便嘅一個生活區嚟嘅。第二個咧係我哋小區嘅園林綠化咧個綠化率係比較高啦，而且小區嘅規模規格咧係比較高嘅，即係成個小區嘅檔次比較高。第三個咧係我哋呢個戶型咧大陽台喺細戶型裏邊咧係比較少嘅，而且個裝修保養咧係非常之新淨嘅。缺點咧都同大家講一下，就係我哋廚房同埋廁所對嘅係公共過道嘅一個位置，可能嘅光線咧就會比較暗啦。需要了解更多房產資訊，可以隨時聯繫。